嘅地方，我唔歡迎你啊 ！Candy， 叫實機入嚟。係啦，食機而家同我打工，要講都講你啦。你喺度講咩？我已經擁有四海集團嘅39%嘅股權，我而家已經係大股東，亦即係比你私人擁有嘅股權多好多。我而家已經係主席。我記得有人同我講過，話俾60年時間，但而家唔使，仲縮短咗好多添。點啊？而家個心係咪 feel 到好唔舒服？我開始都係咁。李小天，我唔單止要一世其權，我仲要你身敗名裂。